大家好啊！咁今集我哋就開出呢一個叫唔知乜嘢6質啊啦，6、7。嗱，佢隻 robot 喺度，個包裝係咁啊。我哋簡單介紹咗先。包裝嚟啊 ，which will you get？ 你會得到啲什麼咧？唔係我諗，後面就講啲唔同嘅款式啦，我有好多山海經啊、6、7啊，係咩？咁我哋事不宜遲打開啦，咁就睇下。不過依家呢個係唔紅。冇紅咯，6、7紅啲。6、7咩啊？唔係嗰個咩香港究竟係幾多區嗰個咩？哦，係嗰個係中國嘅。係，你查住先。香港究竟係幾多區？元朗區、屯門區、沙田區、深水埗區、九龍城區。嚇，好。其實香港18區咧，我背出嚟都得。你常識都揾下。唔係冇啊嘛，佢應該係要你喺 YouTube 揾咪得咯。咁咪佢揾唔到原版。有原版㗎，只不過留言區好多啊！香港究竟有幾多區？我抽你咩咧？咩嚟㗎？啊，塔啦咧都塔啦啦。你唔插多擦。好，到我啦！依家咧，我就拆咗呢包先啦。哇！佢封 Q 住晒啊喂！佢費事驚啲人咧喺度試佢。你塔啦咧都塔啦啦。我頂！好啦，我開咗啦，係6、7，what the is that？ 呢個咩嚟㗎？K11啊？哦 ，jellyfish，purple jellyfish。我呢個幾得意啊，都唔係好樣衰嘢。唔係 Trippy-Toppy、Darpa-Deepa 嗰啲咧咪得咯。哦，哎呀，我同你同一個類型咩？哦，好啊。咁呢就係咁樣啦，紫色嘅一隻章魚啦 ，squid 嚟嘅呢隻係。我冇粒藥去嘅，同埋我琴晚發燒啊，所以要食藥。真嘅。有幸福雙豐數。好，喺度，揾到啦！幸福雙豐數。咁都好型。好，咁繼續啦。呢個係一個好似 Roblox 咁嘅樣嘅一個 squid 啦，寫2025年㗎啦嚇。下一個咧？俾你睇下我借你嚟。如果婷婷我抽到嘅呢隻塔啦咧都大鼻窿，睇到真係好少個大鼻窿。呢隻真係咁樣。我想要6、7啊！等啲包裝放喺度，跟住塞佢嗰度。好心唔好整呢個咁大。到你。得唔得啊？我呢次就抌晒佢。我等下先，我抌落先。喂，攞嚟病病地。咩嚟㗎？6、7，哎呀！6、7藍色嘅就係6、7㗎啦。我哋買咗4個。啊咩嚟㗎？死嘢人！我唔記得咗隻叫咩名啊？叫咩？得嘅好似。6、7算啩。6、7，我要6、7，I want 6、7。好似買嚟食咁。同我嚟啊！12。我同你，我覺得系列都係好得意喎，但係一唔係6、7。sorry，我有啲暴躁。但係呢隻都好可愛，呢隻係咩嚟㗎？我連呢隻乜春睇唔明啊！呢隻咩啊？功夫豆腐啊！哦，佢而家係嗰啲功夫嚟嚇喂！我嗰啲系列都係我啲系列都係未知系列。嗱，咁婷婷嗰啲就係咁樣啦，應該都係外國山海經系列啦。咁我嗰個就可愛啦，可愛系列。好，咁今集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嘅片嘅 like 同 subscribe 或者訂閱我嘅 channel，訂婷婷都 channel 訂閱我其他副頻道係咁先。